大家好啊！今日我係叫我個頻道啦，我叫我個頻道啦。我今日大家一齊玩 Uber 玩巴士，玩284，翻緊沙田市中心。前面嗰啲黃一家我唔識佢啊！而家坐緊巴士，我去到沙田市中心落車啊！大家睇下，請緊握扶手。有兩個站差唔多落車啦。請緊握扶手。係咪都唔知點解咁奇怪？喂，我個冇人落車㗎啦。下一站係麗豪酒店。The next stop is Regal Riverside Hotel。下一站是麗豪酒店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係咪都唔知點解奇怪？幾好啊！排多啲唔好開心嘢啦，大家訂閱我個頻道啦，係。下一站係沙田市中心總站。我差唔多有車啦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落車啦，差唔多要落車啦。係咪都拍做 YouTuber 咧唔容易嘅？睇下後面啲而家呢個飲溫最大啊！我飲咗啦。可以開埋佢嘅，呢個真識得嘅咩？開埋佢得嘅。開284啊！呢個叫 SA3577啊！呢個巴士我唔係好熟呢啲巴士嘅，因為咧我唔係巴士迷，係咪大家俾你睇下咯。好啦，差唔多拍完啦，呢個時間我可以準備落車㗎啦，係咪？到達沙田市中心，請各位乘客落車。
謝乘搭584線。好啦，我今日個 Arrived at Shanghai Central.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. 差唔多啦，我要俾佢睇下大家個樣，睇下先。好啦，拜拜，訂閱我呢個頻道啦，拜拜。